眨下眼又七八十年，好容易过。呀，开心唔开心都过咗咁多年啦。大家好，我叫伍凤葵，今年95岁。细个嘅时候，因为好穷，成日都要同阿妈行路落澳门买火水、买砂糖翻嚟卖俾啲左右隔离，然后先生活。日本仔打仗嚟到我哋乡下，成日都要走去避开啲日本仔，又瞓瓦面，又瞓厕所。咪佢就视为云花姑娘。13岁嗰阵时咧。走咗落澳門先，鄉里開雜貨店嘅就收留我幫佢煮飯啊、洗碗碟啊成咯，跟住咧就俾地方我住。我先生係做中醫嘅，同阿媽粉開藥材鋪，係叫恆春堂，個同屋。那個六嬸就介紹我認識，帶我去看病。我們拍拖的時候就去平安苑看戲，就看那套《狂風以後花》。嗰陣時咧，好在就入咗太平，事務公司煮飯，煮30-40人嘅飯，一煮就煮咗40年。即係人生最後一份工就係船公司煮飯。
多年嫲嫲嘅慈祥嘅笑容咧，讲嘅说话就好有道理嘅，喺我成长路上陪伴过我唔少嘅日子。阿嫲咧，从来都俾到一种关怀爱护嘅感觉俾我嘅。有一句说话咧，我每次走咧都会讲嘅，就系、是、啊，你帮我问候哥哥啊。呢句说话咧，佢一定会讲。婆婆，如果真系有来生，希望可以我哋交换一下角色。你对我哋嘅爱可以用四个字去形容，系无私奉献。呢1995年，我真系遇过好多困难噶啦，喺个无数嘅尸骨，啲亲人就离开，自己都好辛苦。而家。即系个个身体健康，我就好开心啦。个女佢教过我成为无形老师，希望自己离开呢个世界都帮到其他人，自己再生帮唔到人，死咗都希望帮到个个啦。多谢你，婆婆。婆婆，我爱你。多谢你，阿嫲。阿嫲。多谢你，我永远爱你。